拜天公拜到你咩？萬事不怕不忌，拜到你想好睇好聽好講好做好，拜到你做人去改，拜到你去了解天公，了解到你唔了解天公。呢個呢就係講你係拜天公嘅人，拜天公拜你拜到咩？你係一個政治人，拜到你係一個社交嘅人，拜到你係一個經濟嘅人，拜到你係一個文化嘅人，拜到天公拜到你係一個神聖嘅人。咁你講，我係拜天公，拜到你唔會咒天公。有啲人攞天公嘅名嚟誓願，我同你講過咩？冇攞天公嘅名嚟誓願啦。所以拜天公我周時同你講，我講乜嘢你都唔好信我講。做要嘅咧，你去推測啱唔啱，啱你接受，你以為啱你唔好接受咯，以為嗰啲啱你接受。不過你一正式拜咗天公，你唔得講，我唔接受。你聽你睇，以為啱你接受，你以為唔啱你唔接受。不過你正式入咗嚟拜天公，你唔得講我唔接受啦。我哋壞人啊，最唔好係咩樣？壞人最扮係呃大話，為錢呃大話，為地位呃大話，為部長呃大話，為老公呃大話，為老婆呃大話。不過拜天公我同你講咩？唔好呃大話，只有講事實，唔可以就唔好講。拜天公呢度我哋有嗰啲分別，譬如拜天公啊，係拜翻個主，你正式去拜個主嚟講啊。你要正式做人，做好嘅人，唔係你講你拜主，你做到唔係拜主啊，反為你嘅罪仲更加重大。不過拜主係拜主嘅好啦，得到改身得人哋要求一個主原諒去寬恕減你罪，就係嗰事啫。不過減你罪係改身喎，不過在生冇得減罪噶啦，只有你做翻好補翻。就係咁樣拜主。一個人我坦白同你講啦，係話係正式拜主嘅人佢唔會誓言呃大話。係正式拜主，正式拜主嘅人呢，係話你上法庭，你唔好呃大話，只有你講事實，唔可以就唔好講。上到法庭講，我唔可以講；你講，我唔可以講；你講，我唔可以講。你唔可以講，罰你扣留坐監，坐監咪坐監啦，我唔可以講。你明白冇？你明白冇？即係不過你一開你口講喺法庭要講事實，唔係就冇講。坐監咪坐監，坐監濕碎噶，你唔可以講嘛。不過係話你一講事實。點解？你係拜天公嘅人，你係一個正式拜個創物者萬物者嘅人。主係一個冇兩個，你拜耶穌又好，你回教又好，你進教又好，你拜神又好，你拜咩又好，呢個宇宙咧，主係一冇二。今日你做人你走得甩，到一日你死咗你走唔甩。一個人呃慣再呃咗佢唔會停嘅，佢唔會停嘅。我同你講，而且我哋都唔好俾條件佢，無條件嘅你拜主，未必你100%你要包你要上天堂。由低自然通行嘅，自然行嘅拜主，我哋可以自然嘅，唔係講我拜主一定可以上天堂，我包上天堂。唔係咁樣講嘅，係話你上天堂啱啦，你早過我，我求俾你，你比較好彩啲啦，不過問題係，到時一日我會離開人間噶，我咪喺周時喺呢處求俾你嘅，你知唔知冇？我講咩？到時我離開咗人間冇得傾噶，所以你要預備上天堂。點解預備上天堂呢？
要拜天公，照埋拜個創物者萬物者，你必定要拜，照萬拜。拜咗呢個創物者萬物者，你求俾全部嘅天神，要求天公，要求呢個主俾佢哋全部天神更加好嘅地位喺天堂。係咪你求俾全部天神，到時一日你過起身，你問翻你自己，天神會求俾你冇？但我講全部天神意思講，你係回教嘅仙又好，進教嘅仙又好，興都教做到仙嘅又好，佛教嘅做到仙又好，咁你係乜嘢教？基督天子拜天公，乜嘢教？你求俾全部嘅天神，你拜天公念天公經，拜咗天公，你拜俾全部嘅天神，要求天公俾全部嘅天神更加好嘅地位啦。你冇偏心啊！到時一日你過起身，嗰啲天神都會求俾你噶。我同你講，所以你要預備啦。邊時預備？求俾全部天神啊！咁啊，你求咗俾全部嘅天神，咁你講天公係話我嘅歷代祖先又做咩錯事嘅？歷代咯，歷代咪中國到馬來西亞，歷代喺邊度？非洲到馬來西亞。以前我講歷代中國到馬來西亞，今日你講歷代之前講中國到非洲到馬來西亞，非洲到中國到馬來西亞，歷代啊！你要當全部人兄弟姊妹嘛？嗰啲非洲人黑嘅同你比唔同嘅都係你兄弟姊妹，冇錯啊！所以我提早都同你講啦，我哋要當全部係兄弟姊妹，唔理係非洲人啊，唔理係美國人啊，唔理。你查到真係你中國人喺非洲嘅，非洲去中國，中國走嚟馬來西亞，好似你家嗰度華人啊，所以你求俾你歷代祖先你啫喎，係幾遠？要求天公原諒佢哋，寬恕減美罪，而為應該要求天公俾個好嘅地位喺天堂，而為應該要求都俾個好嘅地位喺天堂。你求俾你嘅歷代祖先啊！到時一你改衰，你歷代祖先會求俾你冇？會冇？你求俾梗求俾你嘛，來回噶嘛，咁咪咁梗有噶嘛，係咪來回？應該噶嘛，你求俾你嘛，啱冇？啊，所以你要識做人，就係呢句說話啦。你要識做人啊，唔好做人，你唔識做人，你唔好成日求邊個俾我做馬標，俾我做頭標，俾我做二標，俾我做三標，一標、二標、三標、四標，唔好啦，唔好咁樣。呢個俾我發達，俾我發達，俾我發達，咁你隔籬都唔使發達啦，淨係你一個發達啊？咩嘅咁樣嘅拜天公啊？天公俾我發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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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唔啱啦，淨係求俾你嘅。有好多人咁樣求嘅，有好多人咁樣求嘅啊！俾你發達，俾你平安，俾你發達，俾你平安，俾你發達，俾人。我哋拜天公重要嘅10月3號我哋去間屋去求，我哋求咩？10月4號我哋求咩？要求天公俾出入平安，身體健康，做嘢順利，萬事如意。仲要一個人係咩？愛 wisdom 智慧，人有個智慧啊，係好重要。你冇個智慧，你冇logic，你冇邏輯，冇智慧嘅人就冇邏輯。拜天嗰個行咧就係乜嘢？靈感嘅分析啊！同埋邏輯嘅想，正嚟接受拜天公，係話你冇靈感嘅分析同埋邏輯嘅接受，你冇入嚟拜天公。暫時到時到你有靈感嘅分析同埋邏輯嘅接受，你接受入嚟拜天公，呢個重要。點解你係打坐嘅人？拜天公嘅人呢？都係一個打坐嘅人嚟嘅，要記住，拜天公嘅人呢係打坐嘅人。當我哋嘅責任之一，去到邊處講到邊處拜天，去到邊處宣傳到邊處拜天，唔好驚人笑你，去到邊處宣傳到邊處拜天。去到邊處講到邊處拜天，我哋攞啲係一個責任。佢哋聽咗係冇，佢哋唔入嚟都冇傷害。到一日佢會睇到我哋行白紙，佢哋好啱。
都一起睇到我哋一班人，拜天公啲朋友可能有一日佢嘅朋友咁啱係拜天公嘅，同你講，哎呀拜天公佢會入嚟睇。不過問題你要講，你攞呢個做一個責任去做。係有一個創物者、萬物者，耶穌都跪落去拜嘅，那邊乜乜都係一樣咁樣跪落去拜。點解我哋人今日要改咗唔可以跪落去拜呢？係個創物者、萬物者嘅尊敬至高嘅，去打個電波喺頭腦打出去嘅，就係呢個方式咯，合手跪落去當天睇當天咁樣嚟拜，至高嘅方式係個創物者、萬物者。耶穌都跪落去拜啦，我講那邊乜乜跪落去拜咯。以前嘅呢，我哋華人嗰個字眼啊，拜係點樣寫嘅呢？係畫一個公仔，畫一個人落去拜，嗰個拜嘅字。你想下，只是講你中國以前啊，都跪落去拜，拜咩？拜主噶，就係拜主啊！早過耶穌啊，早5000年前啊，未有耶穌啊。你中國人喺中國係拜主噶，所以係衰咗有咗皇帝講我係天子，你人拜我，係啊，咁嗰啲人要拜，你唔拜係斬頭啊！嗰啲皇帝，嗰啲人拜皇帝，遲啲咁多又拜埋你嘅大嗰啲官，所以講呢個拜嘅字呢個字眼啊，唔係今日噶，以前中國幾千年前啊。嗰時耶穌都未有嘛，回教都未有嘛，已經佢哋畫嗰個人跪落去合手當天拜。我簡嘅同朋友傾緊偈咩？4點都到咗，對唔住啊，我要拜天公先。我拜咗天公，你拜啦，拜咗天公你又講錯。啲朋友講問點解要4點拜？我哋集中我哋精神，我哋4點全部拜天公嘅，個拜咩？打嗰啲電波上去，一條線冇一條線好幼嘅，咁多條線合起嚟嗰啲力量打上去多啲，嗰啲力量啊推動啊比較好啲，多啲人拜。咁你慢慢同你宣傳拜天公。有點解跪落去？咁你同我講，我耶穌都跪落去嘅，邊個出跪落去？我哋唐字都跪落去嘅。係，唐字都跪落去啊，字眼都跪落去，呢個係幾千年前啊，早過嗰個字眼都早過耶穌，早過那邊嘛，都係跪落去拜噶，合手啊，你睇。